嚟啦，我又嚟講古仔啦。今日講嘅主角呢，就係後面呢度啦，狀元坊。話說咧喺呢個宋朝嘅咸順年間咧，番禺咧就出咗個神童張振孫。呢個細路哥咧，佢12歲嘅時候咧就對對咧就威震鄉里，而15歲嘅時候咧佢就中咗舉人噶啦。嗱，咁佢上京咧參加呢個殿試，就寫咗篇文章咧叫做《殿試冊》。咁啊好大膽咁講俾皇帝聽咧，自覺咧就以文為墨，仲要咧嚴懲啲貪官。咁你估下點咧？咁啊宋道宗當時睇完之後咧，就即時拍板叫絕啦，仲要欽點佢做為新科狀元啦。可惜係奸臣當道，賈賜道想拉攏呢個狀元郎啦。咁點知張振孫呢就硬頸唔肯低頭，咁結果呢，被逼嘅辭官翻歸咗廣州太通里隱居。到咗聯兵南下嗰陣呢，呢位書生竟然披甲上陣，帶住2000戰船死守呢個珠江。可惜呢就寡不敵眾啦。咁為保廣州百姓呢，就唔使俾屠城呢，佢情願開城投降。咁自己呢，喺押解上京途中呢，喺大更嶺呢個地方呢，就咬脷自盡啦。所以後人呢就將佢住嘅呢條街改咗名為狀元坊，立牌坊，永世紀念啦。700幾年經歷咗幾多風雨呢？由抗元嘅戰場到而家工藝之都，再變成潮流嘅聖地。雖然而家靜咗，但係我哋嶺南文化嘅根呢仲紮喺度。咁話唔定呢風水輪流轉啦，10幾年之後呢，呢度呢會比之前更加青出於藍，更加旺喎。正所謂3米窄巷藏春秋，狀元氣節照汗青，金銀繡影隨風逝，嶺南文物永傳承。今日呢狀元坊嘅古仔呢，我就講完啦。咁你哋聽完古仔之後呢，有冇勾起你哋80年代、90年代曾經嘅少男少女嘅青春回憶啊？